喺睇之前，希望你支持一下我嘅頻道，記住幫我撳 subscribe 啊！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由零開始，我係 Elisa， 我哋已經到咗 Belize 啦。或者呢個係你聽都未聽過嘅地方。當我 po IG 嘅時候，收到好多回覆。其實係咩國家嚟㗎？聽都冇聽過嘅國家。呢個國家喺邊度呢？佢係喺墨西哥、危地馬拉同埋洪都拉斯附近。佢同香港一樣，以前都係英國嘅殖民地。咁樣講會唔會覺得親切啲呢？我哋就喺呢個國家嘅一個小島叫 Caye Caulker 咧，就住1個禮拜。咁攞咗船飛啦，我哋依家去上船。行李咧，佢係要你 check in 嘅，唔可以自己拎上船，佢會中央處理。船程咧就大概50分鐘左右。落船之後就要去攞翻自己個行李。我哋嚟到島嘅第一件事咧，唔係翻酒店咯，我哋要去咗潛水鋪先咯，因為佢5點鐘閂門啊，依家已經4點幾啦，因為我哋聽朝咧就要潛水啦，所以今日咧佢話要去即係搞下啲 preparation 嘅嘢先。呢間潛店都唔錯，佢啲 staff 咧好 nice 啦，同埋咧佢啲裝備咧都保養得幾好。潛水嘅旅行咧都係早睡早起㗎。一起身介紹下我間 Airbnb 俾大家睇下啦。我好中意呢間屋啊！我哋同屋主傾偈啦，原來佢哋都係加拿大人嚟嘅。佢哋以前咧住喺 BC 嘅，咁退咗休之後咧就買咗呢間屋咁樣，一半就係自己住啦，一半好似做民宿咁樣。哇！我好想過呢啲生活啊！佢唔算好方便，因為佢喺島嘅南面。如果你要踩單車出返去市中心咧，就大概15分鐘左右。你睇下，仲有自己嘅泳池。佢間屋係超大咯，呢個全部都係佢嘅咯。跟住咧，仲要咧，佢間屋嘅地方咧係有自己個碼頭嘅咯。因為呢個島咧其實唔係真係好大啦，但係咧話細又唔係真係好細喎。咁所以咧，你每次嗌 buggy 咧都要5蚊美金啦。咁所以咧，佢就提供埋呢個單車，你就可以自己周圍去啦。主人仲有5隻狗狗，佢哋成日都會喺客廳可以一齊玩。今次嚟 Belize 咧，我哋有一個最重要嘅任務咧，就係考呢個進階嘅潛水牌啊！唔經唔覺咧，我接觸咗呢項運動已經10年，係10年，人生有幾多個10年？就係10年前咧，我喺澳洲 working holiday 嘅時候第一次潛水啦。咁嗰陣時咧，仲未有潛水牌嘅，應該係嗰啲體驗潛水咁樣啦。佢就教識你呼吸踢腳，然後就夾你落去咁樣啦。咁我就好中意咯。跟住之後咧，我就去咗學啦。跟住之後呢10年咧，就去咗唔同嘅旅行啦，去咗唔同嘅地方潛水咁樣啦。直至我識咗我老公咧，我都感染埋佢，同我一齊去潛水啦。所以適逢呢個學識潛水嘅10週年咧，咁就要去下一個里程碑啦。可能潛開水嘅人都會知道啦 ，Belize 有個潛點咧就叫大南洞啦。咁佢咧一定係你要有 AOW 咧先可以去到啦。咁世界各地咧其實有啲地方嘅潛點咧都係你要進階啲嘅潛水牌先可以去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住，好啦，我哋依家學咗先，咁之後咧就會有用噶啦。咁希望未來嘅10年咧都繼續健健康康啦身體，咁就可以繼續玩呢個活動。去世界更多唔同嘅地方睇啦！做島民嘅日子，我係揸住呢架戰車喺島入面周圍去，但係咧都唔係咁簡單嘅，尤其是咧落完雨咧係好崎嶇，俾大家睇下個地下，好似揸越野車嘅感覺。嚟市中心食完嘢之後咧，我哋就去潛水啦。呢度嘅消費咧唔算特別平嘅，咁樣咧2個人25蚊美金。然後我哋就出發去潛水啦。咁我哋呢個 AOW 嘅課程呢，就係要潛5樽。呢個課程呢，就比我想象中輕鬆好多。基本上呢，其實佢分5個科目啦，咁有2個呢，就係必修科嚟嘅，就係一個深潛同埋一個水底導航啦。跟住另外呢，有3個選修科呢，就你自己揀。然後每一樽呢，可能潛50分鐘左右啦，頭10到15分鐘呢，先係上堂嘅。然後同 fun dive 係冇分別，所以睇到好多嘢，好好玩啊！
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去旅行社度 book 呢個小型飛機，飛過個藍洞喺上面睇。我哋嗰間旅行社係我哋民宿嘅主人介紹㗎。不過其實咧，如果你周圍喺街度咧，周圍都有咯。Hello 喺 K-Cocker 咧，你唔會揾到任何好 fancy 嘅餐廳咧，間間都係咁樣噶啦。但係咧啲嘢食咧好好食啊，啲海鮮都好好味啊。如果食海鮮嘅話咧，其實佢哋都話咧，每一日都唔同嘅，即係佢哋出海有啲咩漁獲咧，咁就有啲咩食噶啦。講開食海鮮咧，喺個島嘅海邊咧，晏晝咧係有好多 barbecue 嘅鋪頭啦，你一定會俾佢嘅香氣吸引入去咯。我覺得都幾好味㗎，大概咧可能10零蚊美金一個飯盒左右啦。個島周圍都有啲吊床啊，海邊嘅座椅俾大家周圍 hea 下。一係咧就同潛店入面嘅狗狗 Peanut 玩下。依家準備好上我哋個課程嘅最後一個 dive 啦，咁我哋就揀咗夜晚去潛水。咁依家咧就等緊差唔多日落咧，我哋就可以出發啦。夜潛真係好正，仲可以出海嘅時候睇埋日落。比起朝頭早嘅潛水咧，有一種冒險嘅感覺，仲有更加多嘅生物體。條片雖然收唔到聲啦，但我記得我自己講咧係話嗰一刻好肚餓啦，因為又見到龍蝦啦、海膽啦、八爪魚啦、蟹啦、象拔蚌啦。我哋潛完水之後咧，去咗間中國人開嘅餐館啦，佢講廣東話嘅，跟住我哋又問佢有啲咩食啦，跟住佢就話啊，你2個人啊嘛，我幫你搞掂啦咁樣。呢個omakase都幾好食啦，然後佢就變咗我哋喺呢個島上面嘅飯堂。我哋又去揾老闆娘食飯啦！呢間鋪頭咧係冇招牌噶咯，然後每一餐都唔會失望嘅。呢個島上面嘅夜晚咧都幾寧靜嘅。又係風和日麗嘅一日啦！我哋報咗 tour 咧，今日就去 snorkeling。哇！係帆船啊！終於唔係坐大飛啦，我哋。哇，好中意呢個 tour，雖然我哋仲未開始浮潛，睇下睇到啲咩啦。但因為咧，一般加勒比海嘅地方咧，佢哋嗰啲出海嘅 tour 咧，一定會喺架船度播嗰啲紅叉叉嗰啲音樂超嘈啦。但係呢個帆船嘅 tour 咧，你淨係會聽到海浪聲啦、風聲啦、嗰啲帆喺度拂咁樣啦。我中意啲咁寧靜嘅出海活動啊！跟住導遊落去就係啦。呢個 snorkeling tour 完全超出咗我嘅預期啊！佢嘅潛點，就算你唔識潛水，淨係浮潛睇到嘅嘢咧，一啲都唔輸蝕。不愧係海洋保育區啊！唔信你自己睇下。呢個團係包埋晏晝有個包食，然後中間呢有啲生果。食飽之後就去同鯊魚游水啦。
嘅最後一站呢，就係去睇 Manatee 啦，但係呢，佢話過去幾日呢，佢都冇出現喺呢個海域咯。唔知我哋會唔會好彩呢？今日？但係其實我之前呢，去埃及嗰次已經睇唔到咯，今次都睇唔到，我哋要再安排一個行程去追啦，係咪啊？最後我哋真係睇唔到嘅。今日嘅行程就到呢度啦，我哋回程啦。順便講一樣好有趣嘅嘢，嚟之前我係唔知道嘅。呢個島上面咧，大部分嘅超市同埋士多咧都係華人開嘅。好味啊！我覺得咧喺呢個島咧好親切咯，每一間超級市場咧都係講廣東話㗎。喺中南美洲真係好少見㗎。今日我哋嘅行程就係去搭飛機。由於咧我哋咧就唔到呢個船期咧去潛呢個藍洞啦，然後咧我哋就諗住第二個計劃咧就喺高空度望落去，咁等下次嚟嘅時候咧先潛落去啦。Morning， 好攰啦，日日都踩咁耐單車。即係話減咗好多啦，今個禮拜。唔經唔覺就1個鐘啊！呢個鐘過得超快咯，我覺得好好睇啊！呢個航拍機嘅視覺。去到呢個島北邊嘅盡頭。喂，有啦，嗰啲啊就係咩啊？佢個口唔細，都擘大。應該係有咁大條係嘛？呢度啊，呢度都有啊，好大條啊！唔知咁樣你睇唔睇到佢好大條啦？但係目測咧係一定過1米咯。佢拎住條沙甸魚啦，然後咧嗰隻魚嘅口可以，你成隻手掌都會可以咬住你咯，好恐怖啊！我見到佢跳上嚟食嘢咧，勁兇殘啦！我哋連擺部 GoPro 想落去水影咧，我都唔敢咯，驚佢一啖咬咗部相機。呢度仲有鱷魚啊！我覺得呢個島咧，即係佢完全唔係一個度假嘅地方啦。佢係冇啲好 fancy 嘅酒店啊、餐廳咁樣。但係如果你係中意做 backpacker 同埋你係中意潛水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島好正咯。佢係有一種真係好原始海島嘅感覺啊！即係你會感覺到佢係被商業化咗啦。咁當然呢度都係因為即係好多生意都係做潛水啊、去snorkeling tour 嗰啲鋪頭啦。但係你唔會覺得個島好擠迫、好多人咯？好似我哋依家咁求其一個下晝咧，食完嘢啦，跟住你就可以揾到個位，勁舒服坐喺度對住個海咁樣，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我哋揾到冇人嘅碼頭，跟住就坐喺呢度對住個海，就可以幾個鐘啦。所以如果你唔介意去啲辛苦少少嘅旅行咧，我覺得都幾值得嚟呢度咯。島入面有個沙灘，佢好清嘅水，不特止，仲有好多 stingray。佢哋一啲都唔驚人，仲好似好想同你玩咁。佢摸我隻腳啊！
仲有呢度咧係有海馬睇嘅。哇！好似我哋早咗嚟啫，我哋走嘅時候你睇下多人到，同埋啲水都續咗勁多咯。好啦，其實我哋頭先已經睇夠咗啦，所以咁多人睇嘅時候呢，我哋就唔睇啦，我哋去睇日落啦。溫馨提示：如果你要過嚟嘅話呢，記住3、4點就好過嚟咯。如果4點之後呢，就變成咁多人噶啦。呢個其貌不揚嘅海螺炒飯，好好食啊！係新鮮嘅海鮮就好食嘅咯，可能。今日要離開 Kikoka 啦，我覺得呢個島俾我嘅感覺好特別啊，好似翻去20歲頭咧，我會去 backpack 旅行嘅時候嗰種熱血嘅感覺咯，因為呢度同我之前去過嗰啲加勒比海嘅海島好唔同咧。係冇啲好 fancy 嘅度假村啊、餐廳啊，冇咯，即係完全一個好貼地嘅島民嘅生活咯。跟住呢啲人又好好喎，跟住佢哋咧成日咧都話 go slow 啦，咁你見到啲牌咧寫住咁樣嘅，跟住佢哋就真係好冇時間觀念啦。但係我好似住咗成個禮拜，然後就融入咗咁樣咯，即係佢哋去潛店集合8點啦，跟住原來係8點半，跟住 call 的士啦，話5分鐘，然後你等15分鐘先到啦。覺得呢個島我會再翻嚟啊，因為我有遺憾啊嘛，我都未去潛南洞睇嗰啲水底嘅石柱，同埋呢度真係好好咯，因為講英文啊，跟住你同啲人咧嘅溝通咧，好似更加有連結啦。因為平時我哋去嗰啲地方咧，主要都係講西班牙文啦。就算你 make friend 咧，都唔係咁容易咯。其實我哋去呢個旅行嘅時候咧，已經係2025年嘅年尾啦。咁希望喺年底之前咧，我可以出到呢條片啦。咁所以就順便拍埋呢個2025嘅回顧啦。但係其實講真，我覺得2025年對我自己嚟講咧，冇咩大事發生啦，跟住係好平淡嘅生活啦，跟住即係呢個平淡咧唔係唔好啦，真係好加拿大係咪？但係咧日復一日嘅同樣一模一樣嘅生活咧，我覺得好磨滅我對生活嘅熱情啊！咁所以其實每幾個月咧，我哋都會出去個世界睇下啦，探索一啲陌生嘅嘢啦，好似仲會擁抱一啲期待咁樣咯，令我哋嘅人生閲歷更加豐富啲啦，咁我哋先有動力繼續向前行咁樣咯。然後呢個頻道咧，我都會繼續不定時咁樣更新啦。如果你想 follow 得貼啲嘅話咧，你可以 follow 埋我 IG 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最後咧，祝大家新年快樂！我哋下年再見啦，記住幫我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拜拜。我哋買飛咧，寫住11點半出去啦，跟住之後咧，佢同我哋講話冇11點半呢班船㗎。最後咧係班船係12點咯，不過唔緊要啦，好在我哋預有足夠嘅時間。不過就係咁咯，呢度嘅生活就係咁超咯。解鎖一個新嘅國家，臨尾走之前咧都買到個車牌啊！